第集時間12:01，19年4月5日，星期五。今天清明節是拜山的，我都一定要做。在去年4月5日星期四那一天都是黃浦節假期的，那我就知道我4月4日改琴日呢，即是我是帶我的朋友去這個中銀接他的親戚，那時候我不斷打時機，然後我就真的感冒了，然後在睡醒覺的時候肚子很痛，去了廁所，然後我屙了很多，排了很多那些排泄物出來，那實際上然後我吃的結束望風景，望完風景之後吃藥睡覺，那我就睡覺的時候覺得肚子很痛的，而且經常都不知道為什麼放那麼多屁，即是好像肚子痛那些屁一樣，然後一睡醒覺就是吃晚飯了，我基本上是吃不下的，因為你感冒的話有些感冒菌會佔了你胃裡面一放假，所以你基本上是吃很少東西，這個現象還記得的，永遠就印象深刻。星期六他那個補課，他在今天已經放這個有關於星期六的補課內容，包括就是那個 classwork 和 homework。我已經做了一個 homework 的，因為很簡單。它那個 homework 是建設可持續城市，而且它那條 homework 的那條題目就是測驗那條題目。它問的問題跟在測驗那些問題是完全一樣的。那就是說我剛才做的時候，我是拿個手機看回那些答案，只是照抄下去的，因為基本上的答案是不是一模一樣，所以說基本上你不用顯示，直接你可以就看答案。那如果我說在星期六交的話會怎樣呢？如果我星期六交的話，可能就說下個星期先交，甚至可能質疑為什麼我會做得這麼快。那如果我答因為我地理勁，那如果我答地理勁的話，他應該跟我說你地理應該攞五了，你下年，因為我記得這條什麼可持續城市的測驗，那條就是在考試考地理之前測的。所以我抄，所以所有答案抄上去啫。喂，即係嗰啲答案係 marking skin 嘅答案嚟嘅。呢個照費佢就係話。8:30到9:30，即意思只係一個鐘頭15分鐘嘅啫，太快了。
不過而家都係唔可以掉以輕心嘅，就係呢個麻疹，因為其實到截至到而家都已經有50宗麻疹嘅個案出現，而且50宗麻疹裏邊有差唔多係1/4嘅感染者都喺機場做嘢，即係話機場有機會係麻疹嘅一個源頭。而家嗰個 Google Plus 嗰個個人消費版嗰個帳戶已經冇啦。即係話如果你撳你自己嘅 Google Plus 嗰個帳戶咧，基本上係佢要彈啲承接文字俾你，就話你的 Google Plus 個人消費者帳戶早喺2019年4月2日已經刪除。不過淨係個佢嗰個消費版刪除咧，但係你嗰啲相片封存嗰啲相仲喺度嘅，因為我試過頭先。咁即係話 Google Plus 冇咗嘅。咁但我記得好似一個正比關係，你有 Google Plus 就有 YouTube。點解？其實因為我自從我有一部手機之後，我就就係呢個申請咗 Google Plus 嘅一個 account。然之後你試諗下。因為 YouTube 就係 Google Plus 經營嘅喎，咁所以就係有 Google Plus 就有 YouTube， 就係咁啊！呢個就正比。如果你冇 Google Plus， 你點話 YouTube 視頻嘅先？所以我叫就係知道。每次都喺天耀嘅嗰個位，唔知啊，超人超人對嗰個有兩張長凳嘅，成日都見到有幾個啲青年喺度打機，而且嗰啲人都見過嘅，日日都見到佢哋坐喺度打機嘅。星期一又要補課，跟住即係星期四翻學啦，星期五就放嘅啫，即係我自己都會。然之後星期六4月13日係啲嘢開始，翻10點放1點呢個地補課，即係翻即係意思翻埋星期六就係開始完啦，唔再係下晝嘅。佢嗰題 S 唔係佢嗰題學校嗰題 S 就話。討論硬策略怎樣保護海岸，以海灘保育為例，它是否比這個硬策略更有效？討論。我心想說這個硬策略怎樣保護海岸，這個應該是死堪侵蝕明白。硬策略的意思就是說 要利用一些建築材料去整的嘛，即例如硬策略就是說起海堤、防波堤、這個海牆、拋石護堤，這些都是要建築的嘛。軟策的意思就是要去人手去整的啫，即例如就是說添沙粒啊，種植紅樹林、保養海灘，這些都是軟策來的。如果今日物中文書嘅，點知後尾啊，係嗰個實習阿 Sir 就話唔好意思，因為今日我收到一個消息，就係話今日嗰份卷三練習卷出咗，所以我哋今日做件卷三練習卷，因為下個星期二、星期三要差呢個卷三啊，所以話咧，各位同學，這個物書就會延到去
星期二4月19日，哇！心諗又拖一個禮拜，我心諗Miss 就喺醫院休息，咁你如果拖得越耐 ，Miss 就會越嬲，因為佢話幾時話到底有冇默書，咁但係如果我哋話早嗰排默咗，唔係前幾日默咗，覺得佢應該好嬲，因為你試諗下。默書是他病他入院之前他講低就話唔會默書嘅，他入院之前就是三月，仲要好似三月中嗰時，而家四月初，咁即係話已經差唔多相隔三個禮拜啊，差唔多三個禮拜啊，到而家都係未默書嘅，咁相當拖咁耐嘅，即係兩個老師都唔默書嘅。